日咧，真係多謝呢個大華對我哋惠灣惠家嘅一個大力支持啊！咁啊，頒發咧一個牌面俾我哋啦嚇。咁啊，點解咧會頒發一個牌面俾我哋咧？咁啊第一，首先咧，我哋呢個2期嘅9號樓一個已經攞到預售證啦。咁啊，其實咧今日咧仲要咧，我哋咧仲有一個使命啦嚇。咁啊，上去拍咧我哋呢個9號樓嘅實體單位。同大家揀翻咧，由01到06咧，到底邊一個戶型，仲有邊個價位係最值得買嚟嘅？冒住呢個生命危險啊！係啊，冇錯。正常咧，白色帽咧先可以入到嚟嘅，我哋呢啲帽咧都可以入到嚟。咁啊，其實咧，我哋同工程部啦已經係申請咗嚟嘅。咁啊，我哋依家現時咧呢個大華悅庭嘅2期嘅9號樓一個，同埋10號樓一個工地啦。呢度爬上去，係啦，俾大家睇最真實嘅一個樓層嘅景觀。咁啊，呢一套咧個總價咧只需要78萬嚟嘅啫嚇，咁你有交易嚟㗎啦。咁啊，認為咧呢一套唔啱嘅咧，嗱仲有低啲嘅，我哋嘅03、04單位75方嘅，65萬就可以搞掂啦。係，hello 各位觀眾，哇咁啊啱先啦，睇到我哋咁多精彩嘅鏡頭啦，咁啊其實係咩咧，阿 Moon 姐？今日咧真係多謝呢個大華對我哋惠灣惠家嘅一個大力支持啊！咁啊頒發咧一個牌面俾我哋啦嚇。咁啊點解咧會頒發一個牌面俾我哋咧？咁啊第一，首先咧我哋呢個2期嘅9號樓一個已經攞到預售證啦。咁啊其實咧今日咧仲要咧我哋咧仲有一個使命啦嚇。咁啊上去拍咧我哋呢個9號樓嘅實體單位，同大家揀翻咧由01到06咧，到底邊一個戶型，仲有邊個價位係最值得買嚟嘅，係嘛？咁啊大華悅庭咧眾所周知啦，咁啊其實阿 Moon 姐都係咧我哋一個深圳嘅邊皮位一個樓宇嚟嘅，咁啊其實你當佢深圳嘅樓盤都得，因為所有嘅配套包括埋咧地鐵呢個交通其實都覆蓋到嚟嘅，咁啊所以啊今日阿 Moon 姐咧都唔拍呢個深圳樓啦，玩下側邊咯，然之後玩下呢個都係地鐵口嘅物業咯嚇。係啊，咁啊原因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咧睇睇我哋大華悅庭嘅售樓部啦嚇。咁啊今日咧紅地氈。包括埋咧，已經係佈置緊啲咩嘢咧？其實咧就聽日咧就會我哋呢個公寓呢一座咁啊聽日咧會呢個收樓一個儀式嚟嘅咁啊收樓儀式咧，咁啊其實舊年啦年底咧我哋咧都係住宅1期咧收樓，咁啊依家現時咧住宅1期嘅話咧，其實都冇咩貨嚟嘅，得翻那麼嗰10套8套，咁啊2期咧佢係平咗喎，平咗咧話咁到底買0幾戶型咧先係值得買咧係嘛？咁我哋咧入嚟咧同大家講講咧，首先睇下我哋一個沙盤啦。收樓咧，我哋都講講啦。其實舊年年底收樓咧，第一時間入嚟咧就係攞住你自己嘅認購書啦。呢度咧，喺呢度啊。係咪呢度咧會有人幫你 check 翻咧？佢有台電腦咧 check 翻咧，到底係咪真正嘅業主或者你唔得閒嚟咧？你都可以委託我，或者委託你自己屋企人某一位咧，咁啊過嚟呢個辦理呢個收樓儀式都得嚟嘅。咁啊過嚟呢邊咧就會有頒發呢個鎖匙啊，同埋咧幫你登記埋咧呢個物業啊呢一 part 個流程就係咁樣嚟㗎啦。OK， 咁啊入到嚟售樓部咧，同大家望翻啦，我哋最新個2期嘅產品先。OK，咁交俾你啊。係咁2期咧呢度咧其實咧總共咧就係得3座樓嚟嘅啫。咁咧就係我哋一個包括埋4層高嘅一個公寓啦，包括埋咧我哋9號樓嘅頂樓咧就係我哋嘅25樓啦，包括埋10號樓嘅我哋嘅頂樓就係21樓嚟嘅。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101方嘅西南向嘅主露台咧，4房係4房對住我哋一個10號樓呢個方位，咁望出去咧就係個主露台咧就望住我哋呢個1期呢個範圍嚟㗎啦。咁啊呢個咧其實個總價性價比都幾高啊，05號房嘅話。咁啊，仲有一套咧，都係101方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東南向嘅呢個101方。咁啊，如果我哋登間咧上去咧比較中地嘅樓層咧，拍翻個實體直觀啲，就唔使話好似無人機咁樣拍。咁啊望出嚟咧，呢邊冇計啊，都係有一大堆嘅我哋一個居民樓嚟嘅，包括埋咧呢個咧我哋一個01啦、02啦咁啊呢兩套咧就係我哋一個86方嘅3房2廁嚟嘅。不過呢嘅價位其實都幾吸引啊，只需要咧78萬買到嚟㗎啦。啱先講嘅呢個我哋嘅06，包括埋啱先講嘅第一套嘅05 101方咧，其實個總價咧只需要幾多啊？93萬。係93萬就有交易嚟㗎啦。咁啊都係大裝修啊。咁啊仲有2套咧，其實咧就係我哋最細嚟嘅最細嘅戶型。咁啊先拉鏡佢咧，
照翻先，就係呢兩套嚟㗎啦。係咁啊呢個咧就屬於我哋嘅03啦、04啦。咁啊呢兩套75房3房一次咧，嗱建議大家咧千祈唔好買呢個03，點解咧？04會靚仔啲咧，等間上到去會揭曉俾大家。咁啊總價咧其實咧只需要65萬咧就有交易嚟。點解唔好揀呢條腿咧？要揀呢個04咧？嗱，移翻過嚟呢邊先啊，因為呢邊望過去嘅話咧係另外一個世界嚟嘅。行過嚟呢邊直觀啲啊，先先呢邊，我哋兜個大圈，咁啊一期咧其實冇晒貨啦，咁啊我哋就唔介紹啦，因為有嘅咧啲樓層其實都唔係好靚嚟嘅。嗱咁啊呢一個咧04嘅話咧75方咧總價65萬有交易啊，但係咧佢唔會話俾呢個10號樓咧遮擋得太勁嚇。咁啊03嘅話咧就焗咳啲咯，包括埋房間啦，包括埋咧我哋呢一個主露台啊，比較10號樓咧就遮得比較嚴重少少啦。咁呢個整體咧就係我哋大華悅庭2期嘅嗰個樓宇，其實個地塊咧就哇比我哋嘅1期咧細好多。咁啊呢一橛咧全部其實都係樓嚟。自建房嚟嘅。係啊，咁啊呢度嘅賣點咧都係地鐵啦，你各位觀眾再灌輸多一次啦，因為地鐵出行咧係好重要嘅，係嘛？呢個交通嚟講嘅話，真係要同我深圳啲觀眾朋友講翻聲啦嚇。咁我哋大華悅庭咧就屬於一個坑子同埋沙田嘅一個中間啦。咁如果你惠州方向嘅話，其實我哋係行沙田站比較近嘅。但係你深圳過嚟嘅話，就係坑子站最近嚇。咁通道落嚟都係2公里之內啦。係啊係啊。幾分鐘，其實佢有接駁巴士可以直接到我哋地鐵站嘅。免費嘅，我哋依家有樓巴，再同埋到埋我哋嘅蓮塘口岸啦，同樣係免費嘅，都有呢個樓巴呢個接送嚟嘅嚇。係。咁我哋呢個14號線係直接可以到福田嘅。咁如果喺福田口岸呢個通勤或者翻工嘅朋友啦，住喺嗰邊比較近啲嘅朋友咧，可以坐我哋14號線1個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到翻我哋呢個大華悅庭啦。所以點解今日阿妹唔拍深圳咧，拍翻惠州呢一個林森嘅片區咧，就都想同大家介紹下最近地鐵口嘅一個惠州樓盤，價錢60幾萬就可以買到3房嘅一個單位啦。係咁啊，呢度咧都會有寫住啦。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嗱呢個高峰啊，一班啊呢個39分鐘咧到邊度咧？就係我哋嘅江夏北。江夏北係。咁你再加埋轉多2個站嘅話，10號線2個站就可以到我哋嘅福田口岸啦。咁呢個時間都係幾分鐘10分鐘左右啦。所以到你過關嘅時間亦都係1個鐘時間就可以到。咁啊，坐喺地鐵出行嘅觀眾咧比較了解咧，其實江夏北佢換乘咧嗰個線路啊，包括埋咧你如果你要 shopping 啊，如果我哋有留意開呢個大華悅庭呢個影片啲觀眾咧，可能咧對於我哋呢個步行去得到嘅啲都係比較低端少少嘅一個配套啊，咩超市又好啊，或者係我哋嘅周邊嘅呢一個所有嘅商家啦，咁啊其實咧呢一度咧你可以翻去咧我哋一個坑子地鐵站呢度啊，佢都有幾個商業喺度嘅。係咁嗰幾個商業咧就分別係我哋嘅金田呢個廣場啦，仲有我哋嘅影展會啦嚇。咁啊如果最靚仔啲嘅咧，翻我哋嘅大運啦。中心係。嗰度仲靚大運。2個鐘時間就可以到㗎啦。係啊，咁啊係咯，咁啊我哋咧就直頭上去啦，個實體單位咧同大家影一影咧，咁樣咧望出去嘅咧，今日再加上咧係陰天有啲落雨嘅情況咧，本身就冇燈嘅，唔使着燈，咁啊睇下咧係零幾戶型，值得俾大家去呢個選擇。好，反而 moon 姐，咁我哋咧做 A 準咧，其實咧都要做埋呢個工地呢啲工作嚟嘅，冒住呢個生命危險啊！係啊，服裝。正常咧白色帽咧先可以入到嚟嘅，我哋呢啲帽咧都可以入到嚟。咁啊，其實咧我哋同工程部啦已經係申請咗嚟嘅，咁啊，我哋依家現時咧呢個大華悅庭嘅2期嘅9號樓一個同埋10號樓一個工地啦。咁你各位觀眾，你有冇眼見咧？攝影師依家揸住部機咧，阿 moon 姐點解個高度同我持平咧？因為我喺度係斜嘅，實質我高過佢嘅嚇。要解釋㗎呢啲嚇。冇錯。咁啊嗱，呢度咧就係入門口位啦嚇。咁其實咧，我哋咧每一次啦嚟拍呢個大華悅庭咧。咁啊，1期嗰邊咧，我哋望過嚟啦，包括埋咧，今次咧先係我哋正所有嘅頻道啦，首次咧，我哋拍呢一個實體樓啦。係。咁啊，其實每一次入到嚟咧，個變化都好大喎。好大啫。包括埋上個禮拜啦，入到嚟咧嗰個起樓嘅速度啦，其實咧個3幾日咧就1層啊。係。即係嗰個施工咧，其實好考驗咧嗰個我哋嘅大華悅庭嘅嗰個資金實力咧嚇。冇錯。仲有咧，佢所有嘅建築商。包括埋咧到我哋一個裝修
到埋呢個物業啊，同埋發展商咧，佢都冇打包俾第三方嘅，都係你一個自己一個發展商一個自營嚟嘅。係。啊，咁啊咧就唔會咧出現咧有啲咩大嘅問題，一個追討啊，咪麻煩啲係嘛？嗯。嗱咁啊，由於咧呢邊行落去咧就一個爛地嚟㗎啦嚇，咁啊我哋咧都係要呢個爬樓梯上去啦。從呢度爬上去。係啦。俾大家睇最真實嘅一個樓層嘅景觀。係咁啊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負一負二。負一負二，上邊咧先係我哋嘅一樓啊，咁啊包括埋咧呢個園區嚟嘅。咁我哋為咗展現咧好啲咧嘅樓層咧，頂樓係25樓嚟噶嘛，咁我哋咧直頭上去一個中樓層10樓啦，得唔得？得，冇問題。你當減肥，你當減肥先 ，OK。啊，等陣間見啦。好。係滿姐，嗱咁啊上到嚟啦，我哋嘅大華御庭2期9號樓10樓啊，依家現時啊。咁啊其實咧今日咧陰天啦，咁我哋咧都係咧爬樓梯，點解你哋成身汗啦？係啊，咁啊真係想為咗俾大家睇一睇。係啊，想展現一個真實嘅效果啦。咁啊陰天咧更加咧直觀啲睇得到出嚟啦，再加上落雨嘅話咧，咁你就當咧成間屋依家室內咧係呢個熄燈嘅效果係 OK 嚟㗎啦。咁啊我哋依家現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05號房嚟嘅。係101方嘅。係05號房，咁啊主露台咧其實係喺呢一邊嚟嘅。咁啊，其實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西南向嚟嘅，咁啊望出去嘅咧，嗱呢一個05單位咧，佢有個好處咧，佢唔會咧對正我哋嘅10號樓啊。咁啊10號樓咧其實就嗰邊嗰兩個我哋嘅03、04咧會差啲，嗰個75方嚟嘅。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1期嘅單位啦嚇，咁啊其實下邊咧叫做園景，睇園景啊，園景咯，睇商鋪呢啲咯。哦，叫大華金街啊，下邊嗰條。係。不過咧，暫時咧就未招商，包括埋咧我哋1期嗰啲樓啦，起到都好靚仔啦。都好多人入住啊！依家。係啊，咁啊呢個盤咧佔比咧香港人咧特別多啲啦。咁啊呢個101方咧，其實咧無論我哋依家現時呢個05單位，包括埋個06單位都會靚仔嚟嘅。咁啊整體同大家介紹下，入門位啊喺嗰度啊，滿姐獨門獨戶嘅喎呢個。啊，攝影師你褪去嗰邊先。咁佢2期同1期唔同咧，就係呢個2期嘅係有2套101方嘅。係啦，冇錯，就係多咗一套啫。咁啊呢度咧先係真正入門位嚟，呢個空間你自己用曬佢。係。仲要帶明窗。冇錯，帶翻個通道俾大家。係啦，咁啊。毛坯咧，仲加睇得出佢嘅工藝係非常之好嘅。係啊，佢個工藝啦，咁啊其實可改動性啦，包括埋牆體啦，咁你會望到出嚟咧個改動性強好多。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嚟嘅，係一個客廁啦。係。啊，咁啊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呢邊係咩向啊？呢邊係東北向。咁啊望出去咧，嗱10樓咧望出去咧，當然啦嚇，靚仔嚇，佢唔會咧話會有啲咩遮擋，但係後續咧呢塊地咧應該都會起樓，但係個時間咧會比較長少少。嗰塊地咧就唔屬於我哋嗰個大華御庭嚟嘅。咁啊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嚇，都係帶明窗嘅。房間嘅話，呢邊影咗未啊？呢邊呢2間房係啊。係，呢度有2間房可以間開嘅。咁啊，其實咧，如果你一個人住咧，呢度拆晒佢，做一個點樣啊？一個好通透一個大門層就得喎。係。個主露台咧，啱先個西南向咧封埋佢，咁樣更加靚仔。咁啊，呢啲樓咧只需要93萬呢個總價有交易嘅，首期只需要平好多，比以前1期。係啊，首期15% 啊。係。咁啊，主人房咧入到嚟咧當然啦。都係對正咧，我哋一個外園啦，包括埋咧我哋嘅1期嘅呢個啲單位啦，咁都係帶我哋一個套位嚟嘅。咁啊，整體咧呢個05嘅單位咧，如果呢套咧你覺得好似會唔會西晒啊定點？嗱，依家下晝5點幾，其實咧照到啲啊，因為啱開始咧有些少太陽出嚟。咁啊，如果你呢個單位唔啱咧，仲有一個東南向嘅06係嘛？冇錯。咁啊，如果話好嘈啊，冇辦法，我哋咧最真實嘅一面展現俾大家。咁如果你話咧同一個樓層咧，揀呢個05平啊，定係06平咧？咁啊，其實咧05咧就平少少嘅，呢個06咧有優點咧，就當然因為有缺點。我最中意咧係呢一邊咧，對呢個咩朝向先？呢個呢邊就係西北朝向啦。西北係嘛？係。咁啊，呢個咧就係房間嚟㗎嚇。呢個西北朝向咧望出去咧，都靚仔啊！遠處咧望到我哋嘅山景添啦，咁啊望到樓下咧，我哋有一個巴士啦，去得到我哋一個蓮塘，包括埋咧我哋嘅地鐵站啊，大華御庭嘅配套咧，你會望到下邊我哋其實嗰個
園區啊，即係個商鋪外圍啲綠植執得幾正嚇，但係咧過咗呢個範圍咧，出去咧又另外一個天堂世界咁。冇錯。係啊，咁啊其實戶型咧就一模一樣嘅，我哋最重要咧俾人哋睇一睇咧個景觀係。景觀係點樣。但係呢邊東南朝向嘅景觀咧，就真係冇咩景觀睇㗎啦嚇，都係望啲村民房啊呢啲之類啦，同埋嗰個唔係幾開胃嘅一個。嗰個咧就好多年一個爛尾樓嚟㗎啦。咁啊，如果咧我哋咧頂樓25樓啊嘛，買個23樓咧，其實高過呢度一切嘅眼前嘅建築物啊靚仔嚟嘅，咁樣會 OK 啲。咁啊，反而咧呢一套咧06嘅單位咧就比呢一個05咧就貴少少啊。不過咧總價咧喺個93萬起啦，如果咧樓層咧就有些少嗰個價差嚟嘅嚇。係。不過出入唔大咯，視乎咧睇翻啲觀眾嘅自己嘅需求啦。講嚟咧仲有咧2套咧就係86方嘅3房2廁嚟嘅。咁啊呢個咧就係好似係一個私家通道咁樣，實質咧入邊咧係有2套單位嚟嘅。咁啊左邊咧就01，右邊咧就02。係阿 Moon 姐介紹下。係咁呢度就做咗3房2廁啦，86方嘅，咁同以前我哋1期嗰啲產品咧就幾乎係一樣㗎啦。咁呢邊咧係呢個位置入嚟嘅。係呢個入門口位啊，呢個入門位，呢個廚房。廚房係。然之後轉過嚟呢邊房間。呢度有一個細呢個客廁啦嚇，客廁過嚟呢度隔離係一間房嘅。咁呢個房間嚟講嘅話，就比75方嗰啲係大啲嘅，係啊。多咗一個洗手間添啦。洗手間係。包括埋咧呢度咧就2間房嚟嘅，咁都係我哋一個東南向嚟嘅。其實呢度遠處嘅話咧，望出去係咩啦？嗱，睇翻啦，我哋嘅深圳咧到底有幾近？咁啊，同大家睇翻咧，嗱，白色嗰啲樓宇咧，就係我哋一個沙田地鐵站嗰個方位嚟㗎啦。係白色嗰啲樓宇。冇錯。咁啊，當然啦，我哋呢個樓盤咧，去坑子咧地鐵站咧比較方便少少近啲嚇，因為咧出邊嗰條大路啦，同樣已經係搞掂咗通咗嚟㗎啦。咁啊，呢一個01，咁啊01咧同02咧，你如果你係買家咧，你幫手執一執，因為2套都係86方3房2廁嘛，你感覺咧？01好啊，定係02好咧？價單咧爭幾多？價單其實咧就冇咩出入嚟嘅嚇，同一個樓層嘅話。咁就係一定係呢邊會好啲啦，因為呢一邊咧佢中間個位置咧會比較闊綽啲嘅，係中間咧佢呢度就係啲廠房嘅嗰啲位置啦，比較闊綽啲咯。咁左手邊嗰一戶咧，佢就可能分分鐘會見樓㗎啦。但係咧呢個02單位嘅話咧，同樣咧都有啲缺點嚟嘅。咁啊呢啲廚房啊、廁所啊，我哋唔講啦。咁我唯一講下咧，其實咧就呢間細房先啦。嗱，西南向係西南向，但係咧佢會對住我哋嘅10號樓，樓間距咧只有40米到嚟嘅啫。咁佢都有個好處，對住雖然咧冇咩景觀，但係兩邊左右咧佢同樣扯到風。個西嗰個位置咧，佢幫你遮擋住，嘥唔到自己呢度。係，都 OK 嚟嘅。都 OK 嘅，係。咁啊，直觀咧呢度望咧，雖然咧呢度2間房86方嘅，咁樣望出去嘅話咧，都全冇遮擋啦。係啊，如果你人少嘅話咧，其實咧做翻一個1房1廳咁改動都靚仔嚟嘅喎，係嘛？即係咧本身個奢侈喎。係個會間牆㗎嘛，係嘛？咁你唔間都得嘅。咁啊，你睇到啦，我哋整個工藝咧，鋁幕工藝係咪就咁樣啲一鑄成型嘅咁嘅意思啊？係。咁啊呢啲啊實牆就改唔到嚟㗎啦。咁啊呢一套咧個總價咧只需要78萬嚟嘅啫嚇，咁你有交易嚟㗎啦。咁啊認為咧呢一套唔啱嘅咧，嗱仲有低啲嘅。我哋嘅03、04單位75方嘅，65萬就可以搞掂啦。65萬啦。咁啊65萬咧，嗰個銀碼咧，咁佢同樣咧，佢買到我哋嘅3房1廁咧，性價比都高嘅。唔係最重要咧，係咧嗰個冧心比較平少少咧。係。咁你嗰個容易上位啲咯，係嘛？嗱，咁你介紹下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03單位嚟嘅，呢一個就係。咁啊呢一邊咧。係，呢個咧就屬於04啦嚇，一左一右。係，阿 Moon 姐介紹一下嚇，少咗個廁所嘅啫，同啱先嗰個。就少咗個廁所，格局其實差唔多，入到嚟呢度都係一個廚房位啦嚇。咁過到嚟呢個就屬於個廳，飯廳、餐廳同埋客廳啦。露台嘅話都係望住我哋嘅10號樓啦。咁其實佢咧03、04有咩區別咧？其實隔離呢一戶咧，呢個係04嗬。係04。04咧就比較冇咁遮擋，冇俾個10號樓咁遮擋。有得揀，絕對咧揀04好過03。仲有咧，除咗個主露台咧有區別之餘嘅話咧，仲有咧我哋個房間啦。
因為呢個咧雖然當然房間你都係瞓覺為主，但係咧你都唔想話個樓間距啊或者採光啊差啲啦，係嘛？咁啊至於嗰個我哋一個03係咁啊，至於係點樣咧？同04咧嗱，等緊同啊呢個係呢個西邊戶，一邊係東邊戶。係依家呢個係04啊嘛，係咪？呢個04。嗱咁啊，都係望住我哋一個一期嘅來源。咁啊期望啦嚇，我哋嘅大華咧個質素咧越起越好啦。咁啊，其實依家咧我哋一期嗰個入住率同樣都唔會差，就係差樓下啲商鋪咧仲未開嚟嘅啫。咁啊，逐步啊，慢慢去完善。咁啊，呢種單位咧65萬有交易。嗱，咁啊呢一個03咧，建議大家唔好揀嘅咩原因咧？啱先阿 Moon 姐講咗呢個主露台嘅情況啦，對住個10號樓近啦嚇，得40米，包括埋咧呢兩間細房啦，同樣係對住。如果你話唔介意嘅話咧，買套3、4樓、5、6樓、7、8樓，咁望來源都靚仔嚟嘅，係嘛？因為你點樣咧？大家9號樓同10號樓咧都係持平一個高度嚟㗎啦。你唔同得買啱先嗰啲咧。嗱呢度咧呢個細房咧仲更加咩嘢？喂，大佬對住嗰個86方嘅樓王樓咯，係啊，隱私性就唔係幾好。係啊，你呢度長期要拉窗簾啊嚇，咁啊比較焗咳啲啊。咁啊呢一個咧就係65萬嘅一個最平最細一個單位。咁我哋咧就睇晒啦嚇，整個我哋依家現時嘅一個大華悅庭嘅，由我哋嘅01到我哋嘅06單位，咁啊2 lift 6火嘅，咁啊其實都係兩個朝向，東南向、西南向啊。咁咧，如果你係你揀嘅情況之下咧，其實都係一步到位咧。我知你中意大啲嗰啲係嘛？係冇錯。05、06都得。因為之前一期咧，佢就呢個101方係好少得揀，佢一層樓咧就得一套。係。依家咧25層有50套可以揀，所以如果我前期可以揀嘅情況下咧，我一定係揀101方，一步到位。同埋咧，依家前10名又可以贈送呢個車位啦嚇，家電大禮包啦嚇，咁所以。手費有手份冇嚇，仲有一個 lock 架啦，即係我哋即係你自己有啲成日要出街攞嗰啲私人物品啊，唔想話拎上拎落啊，當然唔好個貴重嗰啲嘢啦，因為咧覺得係喺個園區嗰度咧，佢設計有個 lock 架嚟嘅。咁啊，整體咧呢一度咧個賣點咧都係我哋一個地鐵啦嚇，咁啊仲有咧我哋個交樓嘅質素啦，又了解開呢個大華悅庭都清楚咧。我哋嘅比眾多嘅發展商啊，嗰個交樓質素咧其實係高啲嚟嘅。咁啊，缺點嘅咧就係冇計啦，望出去咧都係咁樣一個城中村個界面。但係有啲人咧話覺得呢啲咁樣嘅其實都幾熱鬧嚟嘅喎，視乎於咧你追求個品味去到邊度嚟嘅啫啊。最主要佢呢度嘅放租率咧好高，因為佢一期咧一交樓咧就好多人問有冇得出租啦。因為呢邊附近咧係冇新樓噶嘛，同埋咧佢又係啱收樓嘅，都質素都好好。幾乎都可以拎包入住啦。佢可以覆蓋到你嘅月供，因為點解咁講咧？出邊嗰啲居民樓咧，佢唔好以為佢租得平喎，因為佢人口夠啊嘛。咁啊，當然啦，你呢啲咁樣嘅屋苑嘅有管理嘅，咁同樣啦，佢嗰個租價咧仲貴過佢。咁其實依家現時一期咧有一小部分嘅一個業主啦攞出嚟租，咁啊依家有好多嘅人咧想租呢個大華悅庭一期，其實都冇管啦，一放出嚟就租晒。咁我哋呢度主打嘅都係一個地鐵啫啊！咁啊地鐵咧，其實咧比大亞灣咧眾多嘅樓盤咧，其實縮短咗咧有大概3、4個字嘅時間啦。咁啊呢個係啊，咁我又計呢個閒時喎。如果你平時啊上落班高峰期啊咁樣咧，一個燈位都2分鐘，你知唔知啊？咁我哋呢度過去咧。萬達嗰一邊咧，其實咧你話凌晨1、2點咧，嗰度嘅事咧好快。如果你話咧下晝5、6點啊，或者係早上啊，嗰下塞到嘔啊！嗰個要大半個鐘頭，有時候成7、8個字都到唔到呢個地鐵站。咁啊睇翻各位觀眾一個選擇啦，係咪咧追求呢個地鐵一個覆蓋嘅一個首選啦？係嘛？咁啊我哋呢個大華悅庭咧，同對比依家林森三寶咧，就係得翻大華悅庭同埋木雲左岸。咁啊兩個產品咧就有啲唔同嚟啊，嗰邊咧住家 feel 咧會比較濃啲，但係呢一邊咧個園區同埋個裝修質素咧又高啲，送嘅嘢咧又多啲。係價錢咧呢度性價比會高啲。係咁阿 Moon 姐咧會有一個私人折扣咧，到時阿 Moon 姐就出盡力啊。冇錯，一定嘅。好，拜拜嚇。拜拜。